所以幫小朋友幫 BB 瞓覺咧就唔係太好嘅。其實低頻聲音降低到某個位佢會穩定咗，而白噪音係不斷插水式咁降低，然後咧你個腦頂唔順啦，咁咩事？點解會咁樣㗎？佢哋會反彈，仲高於我哋正常嘅生理狀態嘅腦運動。OK， 所以咧落雨天咧有陣時一開始跌跌打打，都容易瞓覺。但係你有好多人都會話，點解成晚都可以聽到跌跌打打嘅？就係、後期你唔知幾時升翻上去。OK， 就感受住嗰種噪音，所以點解叫白噪音？真係噪音嚟，佢只不過一啲好啲，可能一開始容入睡好啲，所以幫小朋友幫 BB 瞓覺咧就唔係太好嘅。其實你控制唔到佢究竟幾時叫做入睡，然後個腦部已經去到一個位啦，你控制唔到噶嘛，咁你點知會完最後尾其實佢已經上翻去淺睡嘅狀態？